好危險啊！今日踩咗幾耐啊？踩咗1個鐘啊！我1個鐘啦已經。好啦，危險啊！今日點解嘅？佢有啲大陸嗰啲租 local bike咧，佢左右線唔識分啊！哦，我頭先落個彎位爭啲炒迎頭隊啊！多咗人咯。係啊，小心啊！多謝多謝。喂，啲單車擺埋一邊好唔好啊？哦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係啊，有點上。危險啊咁樣。OK。係啊，入邊有得擺啊嘛，入邊俾你哋擺車啊。係啊。喂，睇車。